每天只做一件事，直至成功 settle 之。今日去咗鬼廚食 lunch，話說今日我哋去咗有萬城葵廣之稱嘅 Ghost Kitchen 食飯，呢度有好多間香港人開嘅餐廳，我哋就試咗其中一間叫做中輝燒味，佢哋嘅單拼同埋雙拼飯都係賣緊10磅，我哋就試咗雙拼叉燒燒肉飯，佢嘅燒肉好好食，夠晒鹹香，個皮又脆，不過叉燒方面我哋唔好彩啦，分到啲比較瘦嘅部位，所以肉質差啲，但個味道都唔錯嘅。Overall 呢個味道呢個價錢算係非常抵食。9分。呢個 Ghost Kitchen 其實仲未完㗎，食完燒味飯之後出門口，經過停車場轉右，再直行一段路呢，就會見到更多嘅餐廳選擇。我哋就試咗呢間香港仔粉麵，呢度主要係買啲牛腩同埋魚蛋粉麵，另外仲有車仔麵同埋米線。我哋就叫做一碗麻辣同埋一碗酸辣米線。佢嘅麻辣好夠麻，有啲似淡仔嘅味道，而酸辣呢，我就覺得差咗啲，酸同辣嘅味道好似唔係好 mix 得埋。米線呢就比較幼身，冇香港嗰啲咁好咬口。不過佢嘅牛腩呢就好出色，肥瘦均勻又好入味。Overall 算係滿足到想食米線嘅口人，7分。提提大家嚟鬼廚記得帶 cash 啊，有啲鋪頭有優惠㗎。Bye。